定冇我哋我哋記得老宅，我淨係記得 Indie 係啦，係老宅。跟住之後個女仔就講 Indie Way，David 聽到啦係嘛？OK 好，Indie Way 啦嚇，即係我好戥你高興咯。所以 Indie 呢個字要記住啦，即係其實我哋如果人哋一啲喜事咧，我哋都會就係講 Indie 或者 Indie Way 加埋個 Way 啊，戥你高興，Congrat。Indie Way，Indie Way 係啊，人哋生日啦，你哋都 Indie Way，係啊係啊。แบบนี้ต้องฉลอง好啦，แบบนี้ต้องฉลอง即係慶祝啊，ฉลอง即係 celebrate。แบบนี้ต้องฉลอง即係 celebrate，ฉลอง我哋可以ฉลอง celebrate 啲咩咧？ฉลองวันเกิด啦，啊乜乜節咧，我哋都係運嘅喎。七咯，節日我哋都係運嘅喎。如果係母親節就係運咩？母親節就係運運咩？哦，係啦，你知唔知泰國嘅運坡咧就係九王嘅生日，咁就嚟緊咯喎，就係運 T 哈騰華，知唔知幾多月幾號啊？運 T 哈騰華係嘛？蝦幾多號？5號，跟住咧騰華係幾時啊騰華係12月。？Yes，即係我哋12月5號運 T 哈，即係我哋下一堂就係泰國嘅父親節同埋國慶。係啊，假期啊，你嗰度好大噶嘛呢個。但我唔知佢今年咧，正常我哋係着黃色衫嘅嗰日。但係你話今年啊，今年唔知。係咯，黃色啱。嗱，今年我聽佢哋講，標籤啊，今年我哋國慶，我聽佢哋講就係話着泰服咯，咁即係着翻黃色咯。佢話淨係政府官員着黑色咯，但係就唔會要求參加嘅人着黑白色咯。嗯，係啊，你睇下今年點樣？係啦，咁就係係咪就係放一日咋？12月5號。係啊，咁嗰日就係運坡咯。我哋運坡運，跟住之後咧，12月24、25啦，咁就係運 Kismat，運 Kismat，運 Christmas 就係聖誕節係啦係啦係啦， ，Christmas 運 Kismat。新年就係新年就唔使講運啦，就係 B 米，B 米，B 係失年啦，年啦，係啊新就係米，B 米。，B 米不過泰國好似 Kismat 冇得放假嘅，運 Kismat 冇得放假嘅，係咪啊？阿 David，你嗰度要揾翻個咩啊？祖國睇齊，冇聖誕放。係啊係啊，呢啲外國嘅節日嚟啊嘛。我哋今日會講埋呢一個嘅，如果係 official 會點樣講啦？嗱，大家咧應該細個有學過咩叫1月大2月小，有冇學過？有係啦，所有咧係啦，有31日嘅咧，我哋叫 com。30日嘅咧，我哋叫閏。28或者29日嘅咧，我哋叫貧。恨得第一次，係啦，OK，好啦。次嘅啫。閏咁咧，所以如果我哋31，咁我哋會有，哎呀，點解咁樣咧？係啦， 30係閏，咁我哋會有啲乜嘢咧？我哋1月啦，咁所以1月我哋 officially 咧，我哋要講เดือนมกราคมมกราคมเดือนมกราคม係啦，3月又係大噶嘛，เดือนมีนาคมเดือนมีนาคม係啦，5月啦，เดือนพฤษภาคมเดือนพฤษภาคม係啦，7月เดือนกรกฎาคมกรกฎาคม要加埋個เดือน咯，月咯，跟住เดือน係啦，เดือนสิงหาคม，跟住10月เดือนตุลาคม同埋เดือนธันวาคมเดือนธันวาคม係啦，呢個30。เดือนธันวาคม
呢一個又係關乎一啲曆法咧，咁所以我哋泰國人都呢樣嘢，我哋要講得好準咯。嗯，咁好啦，咁如果係28、29日就噴啦，咁啊得呢一個月嘅啫，กุมภาพันธ์เดือนกุมภาพันธ์。咁剩翻啊4月啊，เดือนเมษายน跟住เดือนมิถุนายนเดือนเมษายนเดือนกันยายน同埋เดือนพฤศจิกายนเดือน 呢個就เดือน 係 พฤศจิก officially 我哋咁講咯。哇，咦真係但係你唔使好 official 嘅話，你就記木噶啦，官派已經好噶啦。哇，3月少3月大4月少，半咪半咪我愛神4月6月係啊，David 我先會咁樣教就真係。如果平時我咁樣教啲香港學生，俾佢鬧死啦已經。唔該，係啊，佢哋話哇，一咁樣已經搞唔掂啦，再教呢個咧，好翹口啊，好難係啊，可唔可以唔學啦已經？唔識拼啊，好翹口啊，係啊，好難啊。係啦，即係我哋唔係因為 David 佢可能喺泰國咧，人哋咁樣講，佢會覺得好奇怪咯。哦，係係啦，唔係知就得咯。嗯，但係記可以先記咗嗰啲咩木噶啦、罐拍面啊嗰啲先。覺得係啊，因為佢講控米潤啊、噴嗰啲，你聽得明就聽咯，聽唔明其實都因為唔係佢就係講係大月小月啫嘛。係嗯，明白啦。喂，如果你遲啲識拼音咧，仲難啊！我哋而家咪讀木噶啦嘅，嗯，㗎啦，呢一嚿嘢讀木噶啦而家。係但係如果係星座嘅話咧，我哋係讀問干啊，問過問講即係同一嚿咁嘅嘢，即同一嚿拼音可以讀兩個音。問講係1月，唔係星座啊，摩羯座。但係佢寫，星座但係寫係一樣咁寫法。係啊，差唔多係啊，我都嚇親啊！我嗰陣時學，我就話點解，即係點解我成日以為自己係唔識拼音啊，定係乜嘢咧咁樣，但係原來係可以唔同咯。因為呢啲古字咧係可以用好多方法去讀或者拼，啊，係啊，官趴哇，咁真係咁死咯。係，不過唔緊要啊，我哋唔會學星座。係我開頭諗住有放星座嘅，即係我放棄咗，我記得一陣好混亂啊，大家驚咗我哋，係跟住驚咗。俾12個月都玩到玩到頭痛。係啊，首先記咗星期一至星期係咯日先，星期一至星期日記唔記得啊？係啦，咁犀利好犀利，可唔可以表演下？你親我就舉手，我記唔到字咩啊？我日星期一咪運陣咯，係啊，跟住咧，運親跟住唔記得。星期3或者運闊咯。我都係咁記嘅啫。運銀餐，我咧以前咧記唔運到咧，銀餐，我就記135咋，1356。我運手嗰聲。係啊，我就約人1356。咁星期日都易記嘅，運陣。 6日最易記，唔係啊，星期係啊幾都易記啊。星期係18年咁記晒噶咯喎你，啊，咁你記晒差唔多記噶咯喎。晒㗎啦。係啊，我哋咯，我星期二同埋星期四就唔約人啦，最多唔講呢2日啦，總之。星期四唔出街。係啊，唔出街，就係星期5、6日先出街咁樣。係咯。以前我都係咁記嘅，跟住慢慢先記到。哇！我1月、2月嗰啲咧，我都係教嗰陣時我先記到啫，唔教書都記唔到。咁我仲有第二樣咧比較 tricky 啲嘅，如果真係記唔到木噶啦、罐拍面啊、เมษา咧，咁你就話第1個月เดือนที่1或者เดือน1、เดือน2、เดือน3咯。哦，咁樣講。你直接講第1個月、第2個月啦。段 T 三。但係咧，佢哋啲泰國人咧，你講第4個月啦，ดือนที่4啦，咁佢就會木噶啦面咁樣咯，佢就會數哦面啊咁樣，或者ሜษา咁樣咯。哦，咁佢數啫。係啦，就去數係啦。咁如果你真係記唔到嘅話，你就咁樣。仲要數啊？唔係啊？唔係咁人哋冇 concept 噶嘛，第幾個月，即係好似10月，對你嚟講係10月啫，佢不嬲係學到啦噶嘛，即係佢不嬲都係學 October 咁樣，佢唔會突然間知道係第10個月㗎。咁係咪要 January 咁樣咯？係 OK。
交仔先。係啦，呢個緊要啲啊。最壞打算係係啊，如果唔記得嘅話，咁咁你就亂跟住加個數字咯。即係你啱啱講係任何年紀佢都會做隻手指數，定係即係老一輩嗰啲先至會係咁樣唔知啊，你試下咯。我識親嗰啲人都係咁啊，不過。 ？OK，但係因為佢會知道你唔識噶嘛，佢又唔會話特登去 challenge 你嘅，嗯咁咪變咗佢會諗一諗咯，即係你講嘅係乜嘢噶嘛？哦，OK，我係你可以講話咩論3、啲4咁樣咯。嗯，論33係啊，第論3個月。論3啊，論3好啊，試下先。但我仲要希望佢係知道你講緊新曆喎，因為我哋如果係太曆嘅話，今個月已經係1啊嘛。真啊，你好明唔明？流分喎。你而家同我講話下個月就已經係新，佢哋1月啦，咁係咪先？係啊，下個月即係我哋而家已經係1月啦。哇，咁好危險喎！係啊，而家已經係。OK，好啦，我哋真係努力嘅。過咗呢一 part 啦。OK 啦，咁我哋今次講時間啊，時間都有啲難嘅。喂，好難過。一期唔係好難啫，係嘛？即係齊啲字心啫。好係啦，但係今次咧時間 v 啦咧係個 concept 有啲難，唔緊要。係個 concept 有啲難。咁我哋睇呢個表都已經係第三，複雜喎，係啊，的接確咗呢一方嘅，大家都唔得，一世都唔得。我哋一世都冇講，我哋講英文咯。OK，好，你聽下咯，聽下，聽得明就明咯，聽唔明就再用一個簡單啲嘅方法講。OK，咁我哋首先咧就要睇下呢個12點啦，中午12點咧係天，先係中午啊，見到天天係啦。咁我哋夜晚12點咧就加個 kun 係解 night，kun 天係啦。咁所以我哋講今晚咧就係 kuni，即係 tonight 啊。kun 呢個 kuni 就係今晚。12有冇對？天 kun。咁如果呢個 kun 就係晚 kuni 係啦。如果我想講聽晚咧就係 kun puni，kun 係晚啊嘛。係 kun puni 就係聽晚啊。哇！呢個係咩咯？呢個係夜晚。呢個 kun 係嘛？ kuni kuni 咁有冇今日唔得閒？kuni ไม่ว่าง或者 kuni ไม่มีเวลา或者今晚學泰文，kuni เรียนภาษาไทย。今晚權益，聽晚。OK，係好啦，咁我哋講咗凌晨12點先啦。凌晨12點之後咧，人哋都未開始講，你做乜嘢？邊度啊？呢度啊？你個人好 lost 啊！今日都唔知去咗邊。好啦，我哋凌晨1點啦，咁咧我哋就叫 D，咁我哋就1點開始啦 ，dinner。咁2點咧，凌晨2點就係 D2，跟住咧 D3、D4、D5，係啦。咁我哋呢啲時間咧，我哋仲係之前嗰一日噶喎。如果係泰文，唔明咩之前？即係好似我哋國際時間就係凌晨12點，已經係第2日啦嘛。係啊。但係我哋如果泰國時間咧，我哋而家仲係嗰日咯，即係我哋要太陽出嚟先係新嘅一日咯。記唔記得我講咩？咁即係差唔多朝頭早5點6點先至係新嘅一天喎。係啦。真係。如果係真係，即係好似當我而家要俾人算命啦、計時辰嗰啲乜乜乜嗰啲咧，咁你要睇下你係凌晨出世，你就係仲係之前嗰日。係啦，當你係13號，我13號，我係星期一嘅，但係如果你係咁嘅話，即係我都係當你係12號咯。如果你凌晨出世，咁樣。
不過呢啲係真係我嚟算命，真係有啲用啲古法嘅時候先係，而家我哋唔會啦。當然但我真係同人講到，我當我約佢凌晨3點鐘出街，咁我咪要講翻之前嗰一日， D 要講三，日期。你點會約3點鐘出街咁嘅到我約咧電散， ？D 三，OK 好啦真係，D 三 D 四 D 蝦得唔得？咁好啦，其實咧個 D 字係解黑掹掹嘅時間，我哋用 D 嘅。咁所以如果係香港嘅時間咧，我哋凌晨5點係黑噶嘛，咁我哋就係 D 蝦啦。咁所以呢度咧要有少少特別啦。但係我哋泰國咧5點鐘已經天光噶，即係點？所以我哋泰即國咧係用啲係啦，唔可以用 D 啦，啱啦，叻仔就係唔可以用 D 啦。咁我哋天光要用咩咧？會用夢炒。夢炒，夢係點？咁6點就酷夢，炒係早咯。學夢炒，炒即係早。咁所以如果喺泰國嘅話，我哋就蝦夢炒咯，有機會。即係因為佢蝦已經天光啦，所以就係花夢炒啦。係啊，咁但係冬天會晏啲，但我哋好近赤道噶喎。所以你哋就冇呢個問題啦，可以。但係我哋泰國又係長嘅，即係應該係越南嘅咧越近咯，赤道越熱噶咯，佢哋嗰個位咁樣。唔係，總之我哋唔係睇咩時間嘅，我哋唔係睇咩天嘅，總之我哋睇係真係個天。睇天光嘅。係啊係啊，計天光。即係好似有陣時夏天，我哋鄉下4點搭10已經咕咕咕咕咁樣噶啦。咁咁嗰時就真係蝦夢炒、炒學夢炒。但係而家呢一個咧係用香港嘅時間，香港就6點先天光啦，6點後學夢學學夢炒係啦。Derek 你嗰度咧，你知唔知你自己幾點天光啊？蝦夢炒定學夢炒？六點學夢1點鐘天光。學夢啊？OK，咁學夢炒咯，係啦。總之係朝頭早我哋就炒，因為炒係代表朝頭早啊，我哋就唔用 D 噶啦，因為 D 係黑掹掹啊嘛，夢係點咯。夢係點？咁啊，所以7點、8點、9點、10點、11點。我見老人家佢哋打招呼都係沙華啲炒， 11點當炒，係啊，就早晨咯，就朝頭早11點咁樣咯。因為11點係解吉祥啫嘛，嗯即係 morning breath 咁樣咯。凍炒係咩嚟？凍係咩啊？夢啊夢，夢夢炒，夢係點，哦炒係朝頭早。我哋如果係食早餐就係阿閒炒，阿閒啱啱咪解料理嘅，記唔記得啊？係啊，係咁就可以阿閒炒。炒點做？我哋阿閒炒都係食飯噶咯喎，食糯米飯同埋食飯，真係，咦？或者係健康炒。夜晚咁樣壓下咩啊？夜晚唔食飯嘅，凌晨嗰啲唔食飯嘅瞓覺。唔係啊，你縮細啲。你真係，你知唔知泰國嗰啲啊？人哋5、6點瞓覺噶啦。啊，5、6點瞓覺？係啊，你幾攰啊？山區啫係嘛？山區啫，曼谷我唔5、6點瞓覺。 90%人都耕田啊喂，你唔可以睇到6點瞓覺。 一成，你哋係玩嗰個地方只係嗰1、2點嘅地方，你根本上你成個泰國都係種嘢嘅，差唔多。係啊，同埋佢郊區冇乜街燈噶嘛，所以啲人都好早瞓。係啊，冇燈啊。唔係咯，我要山區冇燈嘅。係啊，山區點同？冇光害㗎。如果你睇冇㗎星就好靚。山區都係啊，夜晚好靚。係你睇嗰個月亮唔同我哋嗰個月亮，個月亮係特別大同埋月光嘅，好近咯，好近啊！係啊係啊，我哋睇下泰國嗰啲，我屋企嗰啲都係㗎，完全冇光害，你係見到晒成千上萬粒星㗎，但係你香港係唔會見到呢啲係啊，彩虹每一晚啊，我哋都望到，咪係咯，我哋呢度每一晚係都望到，成千都係星。係係啊啊，係咁我直夢炒、病夢炒、加夢炒、蝕夢炒、蝕滅夢炒啦，跟住到12點就係天，好啦，跟住又嚟啦。哦，啲人用炒。係啦，係啦，跟住我哋又嚟第二個啦。咁咧，最熱嗰3個鐘咧，即係 after 嗰個 afternoon，即係個 noon 之後咧，最熱嗰3個鐘咧，我哋就叫 by。拜。咁咧1點咧個1我哋會 skip 嘅，個後語我哋就係 by 夢。2點就係 by 爽夢、by 灑夢。咁呢3個鐘頭咧，我哋就好少出街噶啦，通常。
因為好熱嘅呢3個鐘。係啦，呢個就係最熱 afternoon 呢3個，2:00、2:00、2:30。唔怪得超市嗰段時間咁多人啦，原來咁就係。係啊，就係去晒啲商場啊，去晒嗰啲啦，唔會出，即係會喺個中心嗰度。咁跟住之後咧，就呢3個鐘咧，就係太陽落山嗰3個鐘啦。咁我哋就會係時夢宴、他夢宴、酷夢宴咁樣啦。宴咧就係解傍晚噶啦，晚噶啦已經解。時夢時夢夜燕係咩啊？晚啊，夜晚啊，燕又係夜晚啊，傍晚啊。傍所以佢哋如果食晚飯就係見阿罕宴噶啦。正常佢哋嘅阿罕宴咧就係5、6點食噶嘛，即係同啲大陸嗰啲一樣。咁我哋中午飯就可以係阿罕天或者阿罕拜都得嘅，或者見烤天見烤拜都得嘅，即係中午飯或者燕烤咪得咯，唔使咁仔細嘅。都得嘅，可以。你都啱，細同大，而家你係仲揀？你都啱，唔使咁多嘢嘅。係啦，咁樣啦，得唔得呢個？嗱，而家打大腦啦，最難呢一 part 啦。呢度你明唔明先？呢度明。咁咧，去到7點鐘咧，我哋就從頭嚟過啦。從頭嚟過嘅意思係由1點開始，係點解冷？係就由0開始，呢度真係最咩啦？咁咧，因為咧太陽一落山嗰下，佢哋一見到個太陽咧，你當啲泰國人就唔識睇時間啦，佢哋就要打更嘅，所以7點鐘咧，佢哋就打第一下。咁咧，所以就係1 ทุ่1 ทุ่1 ทุ่係啦。8點鐘咧就打2下更啦，咁啊2 ทุ่1 ทุ่2 ทุ่3 ทุ่3 ทุ่4 ทุ่5 ทุ่啦， 5 ทุ่係啦，哇！真係搞笑。得唔得啊？呢個11咧5 ทุ่咯， 5 ทุ่跟住又翻轉頭啦。跟住又翻轉頭天坤啦，我以為我記錯咗幾多，以為天坤係啦。天我諗你最緊要係記呢一版啊，第23頁啊。點解咧？第一版啲嘢都相對易理解啲嘅。係啊，呢度咪個分分鐘都轉緊。唔係，我反而難理解喎。哦，咁即係 OK 啦，係嘛？即係你為天黑你就開始數1 2 3。唔係啊，你天黑係1 2 3啫嘛，即係7。好啦，啱啦，啱。唔係佢邏輯唔難明，即係佢唔難明，佢係要記咯。你要變個字嗰個，係記得個字，記多咯。但係你唔同嗰啲咩星期日係嘅，呢個普字仲有得捉。係啊，呢個仲正常啲。即係1月至12月真係冇得捉。嗰啲咩日期？我就放棄佢啦嘛。係啊，星期都仲有得捉，星期都仲好啲啊。係啊，我1月份好難。你咪就係記下個月咯，你咪記12月你就記褪晚咯，去到1月你先記翻1月咯。係啊，去到1月每個月就係記得1個咯，唔使記多。好啦，咁我哋問人哋嘅時間係咩啦，學咗啦，幾多點啦？幾夢？見光了，幾夢？邊啊？幾夢？幾夢？邊度嘅？呢度咯。哦，而家咧就係當年，所以而家幾多點就係當年幾夢？當年幾夢？係啦，分鐘係當年幾夢？分鐘係那ที啦。咁我哋冇咩1個字啊、答1啊嗰啲，我哋冇呢啲嘅。咁我哋直接講幾多分鐘。咁啊，當而家啦，而家係8點45分。咁點講啊？咩啊？即係而家當年見夢，而家係8點45分。咁點講啊？當ทุ่45分。那ที48 40 那ที係啦。咦？但係你咁樣講都啱喎，2 ทุ่40都得。如果口語，即係唔使講那ที啦，都得。爽。如果口語，因為都你講得2通都即係講時間㗎啦。冇係喎。係啊。係啊。40係一定要知道你已經係係嗰樣啦。係啊，所以可以唔使講。咁其實唔使講，你講分鐘都係2分鐘。咁如果人哋講你又聽唔明，會唔會咧？
唔知會唔會聽？你唔講啫，真係即係頭先嗰啲咩可唔可用嗰啲，你睇你講人哋講啦。係啊，係人嚟講咁樣，咁就係上通時是 panati 係啦，咁樣咯。咁我哋半咧就係 clean。咁如果好似係8點半啦，我哋調轉講8點半，你可以係有2種講法咯。8點半點講啊？白夢clean 係啦，或者8夢30，或者8夢或者唔係，sorry，上通 clean 係咩8夢啊？你搞錯，我哋得白夢咩？講佢咩啊？你咩啊？唔係話8點半咩？係20點30分。8點半咪爽通啊！係啊，爽通我 clean，哋我哋溝通唔到，我哋邊個白夢爽通係啦，或者爽通30。病咪8咯。喂，如果你講白夢就係得朝頭早8點嘅啫，因為我哋得一個白夢嘅啫，就係朝頭早，跟住之後就冇白夢噶啦。即係 OK，咁點啊？20啊都爽通啦都話，呢度爽通你咪答啱咗咯。爽通30咁係啊，爽通30或者爽通圈，咁但係如果朝頭早8點半咁點啊？咁就白夢圈，白夢白圈，夢咁你唔使抄都得啦唔，使抄嘅。因為一定係朝頭早。哦，因為夢得嗰個啫。係啊，係啊，所以教夢炒白夢炒，唔係講埋你就會係準確啲嘅，但係正常唔使講炒都已經即係講啦。咁啊係喎，嗯，有啲着數有啲着數啊，真係。喎。係咯。但係嗰啲咁爽散，你要好小心咯。嗯因為我哋有電能，即係電能地爽，白夢白爽，明通爽通，即係好多咯。嗯，白夢咧1點咧，我哋唔會講白能夢嘅，我哋會慣咗講白夢。呢個你可能對佢記得。我哋唔會講大個夢大能夢，白能夢好古怪，大夢。係我哋講白夢。咁白咧就係解 afternoon 噶咯喎。OK 得唔得呢個？咁跟住啦，之後啦，如果想講鐘頭咧，就係 true moon。咁如果半個鐘就係 clean true moon。true 夢。 1個鐘咧true 夢啊。 ，1 true moon。 true 夢。如果個半鐘咧，就係調翻轉 true moon clean， true 又係唔講個1字嘅。但係你講true moon clean 都啱嘅，即係啱嘅，即係我哋唔會講咯，我哋就會講 true moon clean，即係好似我哋通常會講個半鐘，唔會講1個半鐘噶嘛，係。即係呢啲咯。哦，依咁前我哋。所以好難學㗎，我想2個半鐘唔係泰文。我嗰時教廣東話仲難啊，我教50個鐘，我就係教時間咧，講廣東話咧，我教12個鐘㗎，即係唔係一個簡單2個半鐘咧咁。咁你估下2個半鐘。兩係咩啊？2爽錯。爽空爽衝爽 true 夢。嗱，如果我哋學泰文係個半鐘啦，咁點講啊？練ภาษาไทย幾ชั่วโมง啊？幾多個鐘啊？幾ชั่วโมง true 夢肯。可以ชั่วโมงครึ่ง或者可以講90นาที咁樣咯，係咪90นาที啊？係90นาที，90分鐘。係咯。哦 OK 咩？冇 loss 喺度。抽翻第二個1個半鐘。OK，好，咁我哋讀一讀先。好，David 你讀下第22版先。全部啊？天權開始先 ，David 到11夢炒先。即係凌晨12點嗰個。係啊，到11點朝頭早先。天空。唔係，嗰個要讀天，又係唔喐嘅個嘴。天權。天權。天權係喺喉嚨呢個位發音，唔係個嘴。天。係啦。天權。
啱，驚鵪，嗯，地朗，唔係地爽，個嘴又係唔喐㗎，喐㗎，智能，地人，地嗯人，嗯地爽，嗯地三，地嗯四，嗯地下，嗯，蒙炒，紅夢炒，學蒙炒，嗯學蒙炒，跟住係隻蒙炒，係，跟住係白蒙炒，跟嗯住係膠蒙炒，跟住嗯，係涉蒙炒，跟住係涉鴨蒙炒。係啱啦，好，跟住阿 Vicky，呢個係天啊，等下先，係㗎，係啊，天，跟住扮懵